各位觀眾讀者大家好，歡迎收看暢談大灣區，我是林雲生，同埋今次請嚟咧曾經紅極一時的著名女歌星，後尾轉型做生意很成功，而家仲做埋全國人大代表的人稱抗美人的抗美雲小姐嘅。你好啊，雲生，大家好。Collier 嗱，咁真係好高興可以訪問你啦！今次真係我細細個就中意聽你啲歌，但係去到今時今日，我都一把年紀，你依然好似當年咁靚。有咩秘訣嘅咧？我覺得咧，其實最緊要健康，即係健康啦，心情好啦。我覺得每一日都有一個感恩嘅心，咁你就自然個人係會即係精神啲。咁當然啦，最緊要嘅即係睡眠。飲多啲水，呢、這個就係我覺得我哋每一日其實水咧好多種營養。除咗我講呢一種水之外咧，即係我哋飲用嘅水咧，就係一個我哋要飲水思源。我哋每一日都有感恩嘅心咧，嗰種發水即係令到我哋生活有一種方法嘅，有一種步調嘅。就係你經常都係一種愉悅嘅心情。咁呢一種水咧，呢種水源就係令到我哋人生咧係多啲嘅滋潤。即係常懷感恩之心咧，一個人就比較心情平靜啲。開心啲咁樣就會好啲。不過講開當年今日咧，就係、是、我想起當年咧，其實咧，我哋香港人咧都曾經係非常之彷徨嘅，對香港回歸咁就唔知將來好似好多未知之數咁。啊，估唔到三十年河東，三十年河西咧，而家國家發展到大家都覺得驕傲嘅一個地步。而我哋香港咧就面對咧一個粵港澳大灣區嘅歷史新機遇。你作為一個人大代表，點睇粵港澳大灣區呢一回事呢？我覺得真係非常之感恩嘅，因為咧粵港澳大灣區咧，我哋可以睇到其實。應該是世界嚟緊嘅一個最好嘅、最優良嘅灣區。我首先我覺得我哋香港、澳門其實係好幸福嘅地方，因為咧我哋冇咩天災，即係呢個係好感恩嘅，真係即係講地震啊、海嘯啊呢啲喺某一啲國家係經常會發生，或者喺某一啲嘅係屬於國家嘅某一啲地方，但係近住我哋。整個大灣區呢一邊嘅城市咧，其實係喺嗰個地理環境優勢咧，都係比較好嘅。我哋有56000平方公里嘅地方咁大，7000萬嘅人口。你可以想象到，即係我哋而家香港呢700多萬嘅人，再去加埋大灣區嘅市民一齊，嗰個融合，嗰個發展空間係會更加大。因為整個大灣區其實你都可以看到真係宜居、宜業、宜遊嘅，咁加上國家嘅政策嘅支持啦，咁我相信最重要就係我哋香港嘅市民對於我哋自身嘅發展有冇足夠嘅信心，對我哋國家，對於我哋自己成為一個中國人，感到嗰種幸福感。即係要真係要對國家有信心、有信仰、有信念，我一定我哋係可以做得好好嘅。有啲年輕人咧就託我問你啦，咁佢就未必係對國家信心不足喎，對自己嘅信心有啲哪個啦？因為見到內地嘅年輕人咧，個國際視野同埋競爭力都越嚟越強。咁假設我而家呢一刻我有心想大灣區去投入一個更加大嘅發展空間嘅話，我點同人競爭呢？可唔可以進一步指點一下我哋呢？首先咧，我哋要咁睇，一件事咧就叫近朱者赤。当你周围的人都是精英的时候其实你更加容易变成精英，逼住自己再叻啲，因为你会不断咁学习，呢个系一个即系互相嘅正能量嘅互相嘅感染嘅一个传播，所以我觉得当然系一个叻人云集嘅地方，你喺嗰度成长咧，你就更加可以进步得快嘅喎。咁同埋咧，我又觉得人咧始终咧就系自己。自身嗰個影響力咧，亦都係好大。點解咧？因為其實喺我哋嘅內心裏邊咧，你用你嘅心，你管理好你嘅心，你自然咧就係一個正面積極嘅人。有啲人咧，佢比較懶惰嘅，咁佢就會可能會揾好多嘅藉口，即係我唔得噶啦，我又冇人哋咁叻啊，或者如何如何。咁但係其實你諗下喺呢個社會上面咧，冇一個人可以陪你一世。除了你自己是吧，你周围的好朋友亲朋好友都未必可以陪你一世，因为其实有很多变数的嘛，大家都知道人生都是很无常，所以你想生活得好，你就一定是首先做自己的贵人，自己和自己加油。正如佛教都有个信念，人人皆可成佛，是
話自己去修練自己。咁但係啦，又有年輕人話啦，咁當我又唔怕捱，又唔怕競爭咁樣啦。去到今時今日，我都要照顧屋企人。如果家境唔係幾好嘅話，畢竟上面嘅收入都仲係低過香港嘅喎，咁點搞呢？即係這樣那樣啲問題咧，要揾就揾到好多出嚟嘅喎，又咩叫多？咩叫少呢？就真係好睇我哋嘅心中點睇。咁我覺得人生咧，心中富有咧，你自己有幾多個學問，有幾多個温暖，有幾多嘅快樂幸福，人哋搶唔走。可能有啲朋友佢會諗。是不是的那沒錢怎麼行、但我說的是不是說沒有到完全沒有、只不過說什麼叫多還是少、而你在這個地方生活當然你可能你的、現在的起點那個薪水可能少一點、但是它有前景嘛、有前途嘛所以你就更加努力加油咯、但是其實現在內地那個、人工相對不是少的但是他們的生活的、指數用的錢的其實當然是比香港是還是便宜一點的還有很多時候我們觀察到看你有沒有本事內地呢真收入好的都可以非常好而去到最後你何時才為之富裕呢自己知足的一刻就是真正的心中富裕跟住再去追尋一些、比錢以外更加高層次的東西可以去發揮自己更大的空間是啊因為其實我 們人生呢、錢就帶不走、生老病死嘛最後、當然我們看著我們年輕人我們還有很多年的發展、但我覺得人生最大的成就就是可以服務、服務社會、為人民服務、這個是不是用錢去衡量譬如我們都認識很多企業家、我們經常都希望跟他們說、每一個人做慈善的方式不同其實企業家呢他都秉承了很多社會的責任因為他製造了很多的就業、稅收、但是在這個過程裡面如果經常都提醒自己我要做一個良心企業、這個呢就是令到社會更加溫暖、就會少了很多僱員和、勞資雙方勞資雙方的一些問題就會減少其實這個也是一個社會和諧的一部分、我聽過一個講法就是其實企業家我們很多時候見到他很多錢其實是社會的錢交在他手上代管樣其實他是服務緊個社會而你同時也是一個服務社會的企業家除了人大代表之外你是一個成功的珠寶商人由一個生意人的角度去看的話又怎麼看大灣區發展我覺得呢、潛質當然無限各行各業、你這麼大的灣區當然有很多的行業、我們是可以去做、但是首先我們、青年人去創業、一定要了解當地的稅制、法制、那個、投資環境、發展空間我覺得、首先就找了自己真是你自身你喜歡的行業先從而呢你自己是在你的專業領域裡面去投資咁跟住其實我覺得咧，無論你做任何行業，最緊要咧，你要有人緣嚇。咁、人緣係點結嘅咧？我就覺得咧，首先咧就係、你自心咧，你要好和悅嘅，你自己一個好開心嘅人。你自然去到邊世界各地，其實你都會有朋友。有朋友咧，你就可以發展。如果個個人見到你咧，都覺得哇，呢、個人好難相處啊！咁就冇人中意你。其實你做咩行業，你都唔會成功。所以我覺得人要經常有一個歡喜心。咁你首先你歡喜咗自己啊！你每一日你都瞓醒咧，我都有一個習慣，我照鏡，照鏡望住自己笑一下，做自己最好嘅朋友先。咁你跟住先中意自己先。係啊，跟住你去到路上，你對到其他嘅人，你都係有一個喜悅嘅心。你自然咧。你就會有很多善緣、你有緣分呢你就譬如說 我去一間食肆吃飯我見到那些服務員個個都開心的我會進來吃、但是如果進到一間雖然你那些餸煮得很好吃但是個個都很黑面、很晦氣、我想就沒什麼客人去吃的、所以 我覺得、首先我們做任何事你都會每一日你都係有個好愉悅嘅心情，咁你自然咧，你個發展係會好啲。即係雖然呢啲好似好簡淺嘅道理，但我覺得好多人咧
可能在生活的忙碌里面他忘记了，不是说他不好或者他不会，而是没人提醒他。所以 我觉得、我们每一天都要真的自己去，也都去勉励自己，提醒自己，如果自己都不喜欢自己，其他人怎会喜欢你？最重要是以诚待人，以诚待人，是的。而对于无论是做生意又好，或者是个人事业发展又好，最重要就是放开心胸去尝试先，有尝试就有可能，就好像 Colly 首歌所讲，就梦想是永不告终。如果不是最怕就是一个人生埋不去接触不去认识的话，那就未曾心爱已无情，就不是好。我们要将不可能变成可能。你认为不得的，其实没有事是不得的，只要你是有那个热诚，有那个努力呢，一定会做到。所有事都是人做出来的，而大家结善缘的话就可以一起去做，做得更加好。多谢大家收看畅谈大湾区，下一集回来我们会继续请来邝美云做我们的嘉宾，喜欢 Colly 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了，拜拜。